大家睇住啦，我老婆同我對龍鳳胎想食豆腐花呢，老話我從嚟都唔係出邊買嘅，因為自己整出嚟嘅乾淨得嚟又好食，並且做法啊仲非常之簡單添。下邊老王就用呢個一次性紙杯教識大家，就算你廚房新手只要你認真睇完呢條視頻，都會一次性成功。首先我哋準備一杯嘅乾黃豆，加翻一匙羹鹽同埋麵粉，用清水將佢哋清洗乾淨。整豆腐花呢係唔需要太多黃豆嘅，我呢度大概係3兩左右，跟住用溫水浸佢3粒鐘以上，浸到佢好似咁明顯變大啦，我哋就可以撈出嚟控乾水分，然後倒入破壁機入邊，加翻半隻提前切好嘅薯仔，因為薯仔入邊呢其實好多澱粉嘅，其實佢鎖住豆腐花入邊嘅水分，咁樣食起身就嫩滑好多噶啦。跟住我哋用啱先呢個一次性紙杯往入邊加翻7杯嘅清水，即係話黃豆同埋水嘅比例呢係1比7嘅。如果破壁機裝唔落咁多水嘅話，我哋先裝4杯水嘅。然後我哋撳果蔬鍵打翻佢3分鐘左右。豆漿打好之後呢，我哋記得用紗布袋過濾一次，再用啱先剩低嘅3杯水將破壁機同埋個櫃櫃沖其一次，咁樣啲豆漿就唔會浪費噶啦。各位哥哥姐姐們，老王分享嘅每道美食呢，都會將細節同埋重點毫無保留咁分享俾大家。如果你覺得有用嘅話，不如幫老王點翻個免費嘅小紅心關注支持下咧。唔該晒大家，祝你身體健康。呢個過濾出嚟嘅豆渣呢係好嘢嚟噶，千祈唔好嘥咗。我哋用佢嚟煎蛋或者煎餅都係好香好味噶。然後我哋將豆漿倒入一個無油無水嘅均勻鑊入邊，先開大火一邊煮一邊去攪，防止佢黐底。等煮滾之後呢，我哋就唔好再攪咯。呢個時候我哋再轉翻細火，繼續煮翻佢5分鐘左右。夠鐘之後，我哋就即刻關火噶啦。等佢喺入邊稍稍攤凍一下。我哋呢度呢，一定要等入邊嘅溫度降到80至90度之間，咁樣整出嚟豆腐花就冇咁容易失敗噶啦。呢個時候豆漿嘅溫度呢已經降得差唔多噶啦，可以見到佢表面會形成一層滑溜溜嘅豆皮。我哋用筷子將佢調起身，然後將啲豆漿稍稍拎高少少，跟住快速咁倒入個盤入邊。嗱，呢個時候千祈唔好手多多去攪佢喎，唔係啲豆腐就成唔到形噶啦。我哋只需要輕輕咁撇走啲泡泡，跟住冚翻個蓋，焗翻佢20分鐘左右。哇！大家睇睇，又掂咗啦，真係一啲難度都冇嘅，因為我哋係加咗薯仔入去。水佢哋係唔會出水嘅，細膩得嚟仲非常之嫩滑。中意食甜啲嘅，仲可以放翻少少嘅白糖或者蜂蜜。咁中意食鹹嘅，就可以放翻啲柳汁啦。就咁樣，一碗香甜順滑嘅豆腐花就搞掂噶啦。啲豆香味真係非常之濃郁，入口即化，而且味道呢一啲都唔會差過出邊買噶。關鍵係出邊買嘅5蚊雞先至咁細一碗，我哋自己喺屋企整嘅呢，5蚊雞可以食到一大兜噶啦。老婆，你中意嘅豆腐花整好噶啦？哇，更正啊！真係濕水麵包，冇得彈，正啊！嗱，學識嘅小妹記得幫老王點翻個讚，留關注啦。